李面街桌球探索嘅第23集，今集呢，我哋有嘉賓呢個土生土長嘅美式桌球手，睇住佢由細個咧，張台咧都爭啲高過佢啦，到而家咧高過大半個頭，而家不停喺唔同嘅地方比賽，成為一個世界級嘅職業桌球手。2018年佢入咗 World Junior 嘅決賽，咁亦都多次咧代表香港咧去打呢個 World Cup of Pool。咁亦都有好多好好嘅成績啦，打贏咗好多唔同嘅高手。佢係邊個？佢就係2024年嘅 UK Champion Robbie。咁啊，終於捉到你喺度傾下偈。好緊張嘅嗰陣時喺度睇你打嗰個 UK Final。因為時間上咁我夜少少，嗰陣時應該係。呢度嘅朝頭早，即係呢度嘅5、6點。係啊，我唔知點解，即係我又早起身啦，趌咗起身睇。咁啊，係香港第一個真係喺美式桌球贏一個真係大嘅排名賽嘅球手。香港喺美式嘅資源其實唔算多。如果相比起英式，例如你見到好多波樓啦，都係英式主導。咁但係近呢10年其實都幾明顯美式球手嘅進步啊，攞到嘅成績啊，由你細個咁嘅時候，之後打到而家可以贏到個大嘅賽事。咁究竟你喺邊度可以揾到呢啲 resources， 或者場地，或者教練，或者配套，令到你可以進步到呢個地步咧？其實真係冇啊！真係靠自己去排好多嘅 effort 啊、時間啊、好多嘅犧牲。我甚至乎即係冇乜人知啦。我喺2021年去咗隊嘅。咁就係為咗 pursue 我嘅夢啦。因為當時疫情就冇辦法出去比賽啦。咁我當時候嘅年齡都十分之適合去闖嘅。直情轉打職業啦，全職。係啦。咁我就做咗呢個非常之大嘅決定啦。去放棄晒啲即係當時香港隊都有 sponsor， 有收入去機票或者食宿咁樣可以都有揾法，全部放棄晒。係啦。咁就去自己打比賽，自己生活，自己同人 tour 下咁樣，都辛苦嘅。係啦，咁都好感激自己做呢個決定啦。因為呢個令到我了解咗好多關於自己同埋個世界。其實你假設啦，我當50個真係球手，有幾多個係好似你當時咁係一個自己出去闖嘅球手咧？應該冇10個咯，冇10個嘅，應該冇。因為通常出去打咧都係揾佢哋嘅 sponsor， 有人去有個 backup 喺度。但係我係真係 risk。嗰時有冇計劃死啦，要打到邊一 round 你先至會 break even 啊？有㗎，有計㗎係嘛？有㗎。通常都係8強至4強。即係點樣咬實牙根牙血都飆都係哇！點樣都要打8強4強㗎啦。呢啲其實好刺激㗎。係，我會好 enjoy 呢啲 moment 咯，即係諗翻轉頭。當時係當然就非常之有壓力啦。咁但係都係講翻嗰句，都係好感激我有呢個 experience。而家你打緊嘅叫做 Matchroom， 咁 Matchroom 就唔可以打，唔可以打 World Tour 嗰啲，唔可以打 WPA。咁 WPA 就都仲有佢嘅 World Champ。Matchroom 咧就只有佢哋嘅 World 9 ball， 即係唔同國家地區。係啦，佢哋淨係9。係啦，咁就 WPA 就係9 ball 以外。桌球就有機會被剔出精英項目。有冇影響咧？對你？其實唔單止我啦，好多選手都甚至教練都已經喺度諗緊佢哋嘅後路。係啦，咁亦都會令到選手做咗好多唔同嘅決定咯。咁啊，直接已經影響咗發揮啦，可能。係啦。
即係不過我自己就都抱住啲希望嘅，因為你知3月香港又有個 snooker 嘅排名賽啦。咁啊，世界排名1、2，我唔記得咗係咪1、2啦。總言之，兩個啦，最 top 嗰兩個啦，都嚟咗香港行山啦。咁呢樣嘢，我覺得都應該有啲 noise 嘅。嗱，都會照顧下啲英式桌球嘅朋友。我想問你有冇打過英式？非常之少。當時候疫情就會打得多啲咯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用美式 Q 打英式。我用英式 Q。OK。我中意佢嘅多選擇嗰個位咯。可能因為我哋美式就比較專注喺個白波上面，咁英式就話時話都係要啲準啦，同埋張台大啲啦，你個動作要好啦，咁咪變相你個 focus 個位就唔同。你而家譬如出去打比賽，你接觸唔同地方嘅人啦，有冇話某啲國家、某啲地區係特定會有一套屬於佢哋嘅波嘅？菲律賓就比較明顯啲，係大概點嘅咧？係一嚟佢哋嘅動作係非常之奔放，係啦 ，raw 啲嘅，係啦，咁就好多唔同嘅 style， 係，同埋變相佢哋個白波咧就非常之靈活嘅。OK，係啦，好多西啊，係，同埋好多嘅決定都會令到你直接 set 嘅，但係佢會選擇夠 set。OK， 就算見到都會夠 set。OK， 嗱，如果講美式，我覺得個 business 本身某程度上係大過英式。點解咧？你有幾多支 Q 啊？嗱，起碼一支 jump Q， 一支 break Q， 一支 play Q， 咁啊 jump Q 可以有2支。係啊，有冇話限住你出場帶幾多支？即係但係好似我打 golf 帶14支都得。可以都可以。有冇人你最多見過啲 player 帶幾多支 Q？最多見過4至5支 Q， 2支 break Q， 2支 jump Q 咁樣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可能擺波啊，或者個力度啊又唔同，咁你用唔同嘅 break Q， 或者跳波嘅距離，可能要大力啲啊，或者你個白波控制要好啲啊。係啦。好啦，點解會想揾翻呢鋪出嚟咧？嗰陣時係決勝局嚟喎。啊，你贏埋嗰局就贏，你囂咗，都好緊張噶啦，應該。有冇邊一刻唔係震緊？震點出 Q 咧？嗱，如果淨係講心理啦，你知我打英式、打美式，其實都會成日面臨就嚟贏啦，就嚟輸多數都唔震嘅，就嚟贏，就嚟輸通常都係打得特別好嘅添啊。係啦，即係nothing to lose 啊嘛。係。咁但係就嚟贏嗰下其實係好緊張。我點解想問你呢一 Q 咧？因為其實而家嘅形勢咧，隻3咧係冇乜得搞嘅。咁咧。我嗰陣時係我有睇啊嘛，咁我就諗你會唔會2箍挨一挨呢隻咁樣嘅5去教3咧？咁嗰陣時咧你就選擇咗咧係就咁行西2箍係教嘅，咁係嗰一刻嗰個感覺啊定咩咧？因為其實成場波嘅 performance 都唔係算特別好嘅，尤其是去到尾段咧。都甩咗好多唔應該甩嘅波，可能原因就係因為張台就嗰陣時就比較窄啲啦，咁就令到我個有少少陰影，所以好多波都唔肯定，係啦，咁就尤其是呢啲波咧，慢流加西 hold 力咧。喺緊張情況下係非常乜嘢都可以發生，可以話係啦。而家試多次嚟睇啊，不如嗱，你試完我試啊。哇！Take one。我哋做到一模一樣喎，OK 喎。呢隻波咧，當時候咧，我係唔係好知瞄邊度嘅，其實應該都唔會知啦，嗰時咁緊張。係啊，其實我一開始以為出 Q 嗰時咧係甩咗。
其實入咗呢兩隻，我覺得就件事明朗化咗好多嘅。係呢兩隻，係。但係其實我隻5號咧，我打埋呢隻先，唔使緊張喎。有少少起雞皮，有諗起呢一 rack。你想教斜啲㗎啦呢啲。即係呢個又係我覺得我哋好多打英式嘅人打美式咧，係一轉唔到過去，就係成日教啲波直啲，覺得易入啲。咁其實打美式嘅人，起碼都應該要留翻個 at least 4/3波或者半波。咁就會好走位啲咯。尤其是依家嘅 game 咧，真係唔可以太直咯，因為如果你個波太直咧，你想去修正啊，或者去特登去搞某一隻波咧，你變相你個力度會大咗，因為為咗去修正。係。咁你一大力咗咧，變相你嘅入波嘅成功率又會低咗。係。尤其是依家嗰個大勢咧。嗱，呢個形勢嚟講，我大膽講，佢應該咧我打都打晒嘅。咁睇下，我特登咁講。哇，捉一捉啊！一模一樣，真係你睇翻條片，真係咁樣捉一捉。如果我最撚尾嗰隻教到咁咧，就好啦，就好啦。我當時就教到呢度，又唔可以。咁你要留個斜位咯，又走唔到咯。係啦。呢一鋪就易打咗。咁我打完嘅7號咧，我就即刻問裁判有冇 extension？ 唔係，問佢咩？係搶幾喎？咁就去到9-8，我再問多佢一次。喂，隔離寫搶10，點解你話搶10？個裁判 mix up 咗。係啦。Oh my god！ 係啦。我哋而家係搶1嘅。跟住我就望緊 shot clock。我想問呢下入之前，你有冇諗入完之後跳上張台咧？都冇嘅，因為我一直都成日都同自己講話，你真係贏一場比賽咧，同個對手握手先。啊，好冷靜啊！唉，好嘢。跟住係慢動作，保護支 Q， 唔好掂到波。咁樣啦。耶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好啦，而家喺呢個情況咧，我哋繼續錄嘅，因為咧，而家我叫阿 Robbie 咧擺翻呢套波出嚟。我試下打，咁我打法一定好唔同噶啦。咁我咁多英式底，咁我行啲線都應該唔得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我點死嘅。我睇下我嘅香港好群對手，再對手點樣？仲好講喎，幾刺激啊！你嗰場香港人打得嗱，我去打，因為打英式咧，成日都會 key 嘅。咁我自己對 keyboard 有幾有信心，我諗住兩箍咧挨開呢隻，咁之後咪可以打3咯。咁我而家試下嘅，咁啊啲力自然會重少少啦。喂，原來做咗你嗰個嗱，即係呢個諗法咪錯咯，搞到而家呢隻衫咧，嗱中袋有冇嘅？美式中袋係真係出名難打。而家呢個咧，我又冇得發力啦，焗住慢流，但係慢流咧又係美式一樣，我覺得比較難嘅嘢嚟嘅。喂，咁我就輸咗 UK Champ 咯。最後一個問題啦。比賽職業運動員當然要練波嘅，呢個亦都係好多打桌球嘅人好一個迷思嚟嘅。點練波？嗱，英式咧，我成日都叫人哋唔好講話，唔好打 line 啦，唔好擺啲太公式化嘅嘢，因為太公式化嘅嘢咧，其實實際生活係唔會出現嘅。美式本身已經咁 random 啦，開波又 random 啦，咁你會點樣分配你啲練波時間？ On the table, off the table， 又或者 on the table 嘅時候點練咧？你要知道你專注嘅位喺邊咯。可以令到你進步得快啲咯。咁我咧，你隻 Q 同隻手個反應個 touch 真係擺晒一盤波，跟住你發現
我試下隻手緊啲先，個把波有咩反應？咁我咪原來咁樣啊，咁咪記住咯。我細個咧就係好中意打啲好誇張嘅波。而家都係啊，而家都係，因為好似一種好似翻返去細個咁，係有嗰種奔放，係好似好自由咁樣。咁啊，其實當然嚟緊打好多唔同嘅比賽啦，咁啊安排你嘅行程啦，咁啊最好啲 Hong Kong Open 佢唔喺度啦，咁即係我有啲機會啦。咁啊，亦都非常 enjoy 上次同你打，好似 Hong Kong Open 嘅 final，因為即係你入 final 就梗㗎啦，我好辛苦捱入去啦。咁但係即係入到去同你打，我都打定輸數嘅。不過我都想盡力俾你一個 good game。咁結果我哋都真係有個 good game，真係好非常之 good game。係啦，咁啊有機會快啲贏多啲獎杯，即係新嘅地方有咁多位可以擺到獎杯，咁啊唔好介意擺滿佢啦，好冇？努力。Thank you。雖然決賽輸咗俾佢，但係咧亦都係我決賽輸得最開心嘅一次。希望佢未來咧攞到更多嘅成績，為香港嘅桌球咧更加發熱發亮。